是你的戀流，常在眼角中，笑語中滲透。香港暖流。繼續翻嚟我哋嘅香港暖流啦，嚟到11:36啦。Harry 哥哥，點解你控近咗少少咁嘅個頭要？冇啊！我睇緊阿家嫂咧，其實上鏡嘅時候個樣咧，真係幾唔同啊，同我哋平時即係一陣間個鐘頭你聽到嗰個聲，更加可愛，後生咗。同埋咧，我想話俾阿家嫂聽啊，家嫂啊，你咪揾個眼鏡揾咗成日嘅，戴咗喺個頭度啊你。哦，係你個眼鏡咧？你個眼鏡我個眼鏡戴咗喺呢度。你個眼鏡冇鏡片，嗰個戴唔戴都得嘅。你要講翻重點啦，Harry 哥哥。重點咧就係究竟啊，係啦，極速15秒邊個贏啊嘛？係啊，以和為貴喎，佢哋話。咁犀利！咁犀利！真係精準喎。係啊，今日咧8對8啊！阿文同黎女士雙勝出，其實咧佢哋講到8個好犀利㗎，即係兩個都講到8個，夠2秒就已經講咗一個。係啊，嚟到禮拜5咧，啲人特別精靈㗎，連我哋啲訪問嘉賓都係啊。係喎，咁到底轉頭我哋依家要請邊一個好精靈嘅嘉賓出嚟啊？呢位朋友咧就係一位小朋友嚟嘅，係啊，咁啊每一次咧嚟到呢度咧，令到大家好開心㗎。我淨係想知道一樣嘢啫，今日咧嚟到我哋呢個暖流嘅士多咧，究竟佢有冇見過士多呢樣嘢？冇吧？真係想問下。我哋問下佢啊。Music 5，歡迎喺我哋身邊有陸海遊希素喺度。Hello， 同大家 say 個 hi 先啦，希素。認唔認得佢啊？我仲以為你大個咗好多添，成年冇見㗎啦嘛。都同上次差唔多，都係咁可愛咁精靈。係啊，我覺得我高咗嘅其實。你覺得你高咗定係實際上高咗啊？高度先。我上年120至130，係。跟住我而家133。哦，咁真係高咗。1、2、3，企起身睇下先。哦，好明顯係睇唔出嘅。都真係好明顯高咗嘅，我記得佢上次俾我印象係好再嬌小啲㗎。高咗，一樣咁可愛。係啊，快高長大。Hazel，咁啊，終於等到暑假嚟啦。啱啱 Harry 哥哥就話要先問你，你有冇見過士多啊？其實應該係有嘅。哎呀，係咁，我有即係始終我應該係細嗰啲見到啦，可能6、7歲差唔多。係咯。跟住媽咪會成日帶我出街玩啦。跟住有一次，我唔記得咗你去咗邊，但係好似舊啲嘅區域。係啊。跟住之後經過咗一間鋪啦，我見到一啲 Hello Kitty 面，跟住就係入咗去咯。係。哦，你見到咧呢啲較為舊式啲嗱，我哋咧細個就好興奮嘅，尤其是咧喺屋村住啊，或者又去屋村探朋友啊，落樓下好中意呢啲跌檔仔㗎，因為始終咧，我覺得咧啲便利店咧都唔夠佢刺激嘅。雖然賣嘅嘢好多都有咁啦，便利店又好似光猛啲又乾淨啲啦咁，但係咧呢啲士多裏邊咧係有一種好特別嘅即係興奮感㗎。我哋就我唔知你覺得點嘅咧？我第一次見咧，我就記得即係嗰間鋪好細咁樣。係啦，好細㗎。跟住，但係我覺得佢啲有啲零食係特別啲嘅。係啦。係特別啲嘅。我記得有一個。特別啲啊！我記得我嫲嫲都成日買俾我食㗎啦，呢個。係。係咪乾沙餅？哦，江蘇餅。係江蘇餅。係白色嘅一個個係咪？大塊嗰啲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哦，你中意食㗎？我中意食㗎，幾中意食，好少可喎。係啊。小朋友唔中意食啲咁乾嘅。你有冇留意到你後邊有啲咩啊？嗱，呢啲便利店冇㗎。呢個波有名㗎。唔知。你即係如果你見到佢，你會點叫佢啊？網波。網波係啦。你有冇留意到咧？頭先我哋個片頭都見到呢啲波啊。哦，係喎。係咯，碌晒出嚟啊，好有代表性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啦。我問你啊，佢最似係咩生果啊？橙。橙啊？佢依家橙色。係啊係啊。或者。佢個 size。係啦。西瓜。啱晒。佢叫西瓜波啊！哦。有名堂啊！我哋叫西瓜波㗎，以前1蚊一個㗎。哦。係啊。好彈㗎。嚇，唔係㗎。唔彈㗎咩？唔係㗎，踢完2下就爛㗎啦。唔係。成日都爛㗎。係啊。唔係咁嘅，Harry 哥哥。好啦，我哋翻嚟正題啦。Hazel，咁啊，你依家放暑假啦，最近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咁你今年咧嚟到，你上一次嚟好似係新年假，因為你都要學校放假先可以嚟到同我哋傾偈做訪問啦。係，冇錯。咁呢半年你係咪淨係努力温書啊，定係都做咗好多其他嘢啊？我2樣都有做，即係我
我喺學業嗰方面咧都好叻啦，跟住其實我好開心啦今年，因為我我今年都畢業啦，跟住我成績表好好。成績表好好啊！係嗱，我好開心見到一個小朋友咧係開心地讀書嘅，係啊！你真係一個好懂得快樂嘅人。有好多人咧做少少嘢都會辛苦，你係做好多嘢，但係就好似越做得多嘢越開心咁嘅。咁其實覺得辛苦唔係問題嘅，但係做得開心，辛苦都冇乜所謂咯。咁你讀書係咪個個人？你間學校係咪個個人讀書都開心㗎？都係㗎，係開心學校嚟㗎。開心學校。呀，係咪因為唔使做功課㗎？唔係，我哋要做功課。唔係㗎，佢係咪因為唔使考試㗎？我哋都要考試。係咪因為冇測驗㗎？我應該唔使測驗，係啊，唔使測驗。係啦，咁啲先生係咪好 nice 㗎？係啊，全部都好 nice 嘅。全部都好 nice 添都好。nice。哦有，冇嚴厲嘅老師？有嘅，但係雖然即係嚴啦，都係即係你如果你即係 follow 晒啲 rules 咁樣啦，咁其實佢係好 nice 嘅。佢哋會唔會知道你？因為你知啦，你都有陣時嗱，好似而家咁樣係上電視啊，有陣時會喺電台啊，你都幾紅噶嘛，好多人識你噶嘛。咁你啲同學會唔會同埋啲先生即係點樣對你有冇啲特別嘅睇法㗎？冇喎，當冇事咁樣啊？當冇嘢，定係佢知道你唱歌跳舞好叻啦？會即係成日可能當有啲表演機會咁樣啦，就會話咁你會唔會有興趣做乜乜乜咁樣啦？同埋我好多朋友都係識玩音樂嘅，其實好多。係，所以佢哋大家都可以一齊玩音樂啦。跟住之後老師就會成日話：Oh my god，加油啊！如果我即係可能之後有啲活動咁樣啦，加油咁樣啦，你繼續跳舞唱歌咁樣啦。跟住之後，如果啲朋友當我玩琴咁樣啦，係咯，老師會話你琴比賽加油啦咁樣嗰啲咯。咁即係互相支持咯。係咯。係啊，係咯，咁啊好好啊。幾好嘅其實。我見 Hazel 你今次咧就上嚟就帶咗新歌俾我哋聽啦。冇錯。我先講咗你個 MV，我見到好多同學仔係咪你自己啲同學嚟㗎？係啊，佢哋咁好友情客串幫你。大部分都係我同學嚟㗎。咁係媽咪揾，即係媽咪問嗰啲家長 group 咧，有冇人有興趣 join Hazel 嘅 MV 啊？咁樣啦。係啦。跟住之後就我啲好朋友全部 join 咗。哎呀，咁好好啊！好 friend，你本身喺學校係咪你自己都人緣好好，好多朋友㗎？係，因為我哋真係好細班啦，我哋跟住大家都係朋友嘅咁樣。細班嘅意思係幾多人啊？你個班17個人。咁真係少啲人數。係咪又有男仔又有女仔㗎？你間學校？我哋嗰班係多男仔過女仔，得6個女仔，其他都係男仔。你而家呢一個年歲，你而家係咪13歲啊？12歲啊？ 10歲咋？10歲咋？10歲咋，Harry 哥哥。你話俾我聽，你畢業嘅？因為我係跳咗一級嘅。啊！你跳咗一級。係，因為其實我跳咗一級嘅意思即係我冇去即係學過嗰一級啦。咪先，等等先，跳咗一級嘅意思就係跳咗一級咯，即係咁樣跳咗一級咯。所以就升一級咯。所以有一級就唔使學咯。係因為咧，我學校就冇嗰一級，咁所以就接升去 Year One。係啊。係。咁會唔會辛苦啊？你驚唔驚啊？冇啊，因為我而家個小學啦，都係同我個 kindergarten 一樣嘅，咁所以係直接 connect 翻咯。你讀完咗㗎啦喎，咁即係10歲。係啊。你就可以上 secondary school 㗎啦喎，而家。Oh my god！今年就升 Year 7。Year 7啊！但係咪都係嗰班同學仔㗎？定係要分開㗎啦？要分開㗎啦，因為我個學校就冇一個中學。你間學校咧就有幼稚園同埋小學，但係就冇中學，所以你咧入嗰間中學嘅時候就係一個全新嘅地方嚟㗎啦，有一班全新嘅朋友仔㗎啦，哇，好刺激喎！其實我好興奮，先要快啲升嘅到。你都好想係咪啊？係啦，2個月啫嘛。因為其實覺得係一個好唔同嘅感覺，所以我都想要即係快啲 experience 到啦。係。亦都覺得個感覺好似大個啲好多。Hazel 啊，其實你俾大家嘅感覺咧，都係一個快樂嘅童年啊！唔係個個人都好似你咁幸福咧，可以咧去到10歲嘅時候，唔好講你升到去讀中學啦，呢個係令到啲媽咪爹哋係好快樂㗎啦，係啊，因為俾少咗好多學費㗎嘛，可以。
係咪先？因為關心嘅地波咩？係啊，然後跟住話俾你聽，我個女啊好叻㗎佢，除咗跳歌唱舞之外咧，其實咧做功課跳歌唱舞係啊冇錯，同埋咧就係佢亦都係跳班添㗎咁樣樣，咁啊好成功好開心。既然係咁嘅，我就反而問翻你啦，有啲乜嘢喺生活上面令到你係會有陣時唔敢話俾人聽，或者唔開心又唔想講俾人聽㗎？有冇㗎？有冇先？有啲時候係會有嘅，會有㗎但係都可能係嗰一刻純粹好唔開心咯。係啊，之後就冇乜㗎啦。係啊，什麼事情令到你不快樂？可以好多嘢嘅，但係大部分時間都係因為我個妹妹搞到我。個妹妹會搞到你好嬲嘅。呀，係啊，因為佢攞你啲嘢嚟玩啊，佢唔係好守規則啊。因為我成日同佢講當啊，可能話你下次即係借我啲衫，你問咗我先，你問我未幫我，你問我咪可以俾你借咯，你唔問我未必俾你借啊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因為你成日都係唔問就真係拎我。就攞嚟着啦。係啊。啊咁樣。跟住我唔係唔中意佢着我啲衫，我係唔中意佢冇咗個佢冇問你尊重係即係要先問清楚，咁樣你就會借啦。呀，因為我想要佢學，即係學識，唔係想做就大晒咯。係啊，媽咪點睇咧？對於呢樣嘢有冇幫手咧？佢咁呢個係佢細個啲要做啦，咁我哋慢慢都有，即係媽咪都有教翻佢啦。跟住慢慢我都有，即係有一個 system 嘅。我哋而家哇，有個 system 咁犀利。係啊。咁啦，佢每次做乖嘢，佢就有一個金幣，咁每個金幣就係5蚊。係。跟住我有個鋪啦，跟住我個鋪咧，佢都有個士多嘅。係你自己都有個士多，但係佢嗰個好高級喎，佢用金幣喎嗰個。我有個鋪又有公仔啊，有貼紙咁樣啦，跟住佢每次賺嗰啲金幣就可以用佢啲金幣去買咯。哦，咦，好好喎呢一個 system。但係咧，如果佢曳嘅話，就拎咗一個金幣。係冇錯。係咁樣先至，即係獎罰分明。呀！喂，呢一個 system 淨係為佢而設嘅啫喎。你咧，你有冇份玩㗎？我係做膠金幣嗰個。你做膠金幣。我自己設計嘅呢個 system。喂，好清晰喎你。你咪一路都有好多金幣咯。我係來來去都係得3個金幣，不過佢每次即係收到金幣啦，我會喺我電話度 mark 低 Hailey 收咗一個金幣咁樣。係。跟住之後佢就俾翻我個金幣，咁我可以再俾翻佢咁樣。Hazel 啊，你真係，我覺得咧，你喺好多方面都好叻，係啊，即係我想問下你咧，其實你而家有冇諗過，你第日大個咗係真係想做啲乜嘢嘢㗎？我有諗住繼續做歌星嘅，係。不過如果唔做歌星嘅話，我想要做跳舞老師啦，我想要做嗰啲即係 tutoring 咁樣啦，我亦都想要做 business 咯，生意。呀，其實樣樣嘢都可以做嘅。係啊，我好欣賞你頭先咧，你冇聽到直直我問佢，第日大個咗想做咩？佢話我第日大個咗係想繼續做歌星嘅，係繼續，即係我已經係啦，而家係啦，睇係繼續做嘅啫，係咪咁啊？係。咁你而家其實你覺得你而家個 following 好唔好㗎？有冇好多 fans？你有冇同佢哋溝通㗎？咁我而家都有好多 fans，即係成日同我傾偈啦，喺 Instagram 度。咁當然個 Instagram 係媽咪管理㗎啦。跟住所以每次啦，有一個 fans 可能話 Hello Hazel，你而家做緊啲咩咁樣啦，媽咪就同我講，跟住就即係俾我去答佢啦。如果係寫英文嘅話，跟住如果寫中文，我就同翻媽咪講我想即係講咩，跟住媽咪就幫我打。媽咪就係你嘅中文代言人嚟嘅，係你就係自己係啦，冇錯。哇，好好啊！可唔可以講下你首新歌啊？我首新歌《最後的夏天》啦，咁其實首先我有2個派台禮物俾你哋啦。哇！耶，多謝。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派台禮物啊，呢個叫做夏天。係啊。點解要用到最後的夏天？嗱，你畢咗業一次業啫，你仲有中學，仲有大學，你仲有好多個夏天㗎噃。咁 basically 啦，夏天呢樣嘢係好開心會玩咁樣啦。開心啊！咁但係而家畢業好似最後同你一齊嘅一個夏天啊嘛，係最後的夏天咯。其實係暫時最後的夏天。暫時最後的夏天。我見到呢度咧，原來咧就好得意嘅，就好似咧以前影相我哋啲菲林片咁啊。但係隱隱約約就見到有3張相㗎噃，都係你畢業相嚟㗎喎。係啊，呢套係咪真係你嘅校服嚟㗎？唔係。係啊，紮住2條孖辮仔㗎噃，係啊。咁個校服就係媽咪上網買嘅。跟住畢業袍都係。
係。但係咧嗰日我畢業啦，跟住我哋用翻一樣嘅袍咯，但係就唔一樣色。係。你畢咗未啊？畢咗業咗啦。係咪？你已經畢咗業添啦。係。哇！你都幾快㗎喎，你快過人㗎喎。係啊，又放咗假啦，又畢咗業啦。係啊，咁好快脆就去一間新嘅學校啦。係。你中唔中意呢首歌啊？我中意呢首歌。你中意佢啲乜嘢啊？陸海遊。我最中意佢係特別啲嘅一首歌啦，因為我兩首都係快歌啦，跟住依家係中文歌得嚟又係慢歌，咁所以咧幾特別嘅。係。我亦都覺得即係我平時嗰啲係好 fast pace 咁樣啦，跟住我都中意我個 life 咁樣 fast pace，但係我想要 save 呢個 memory 咁樣個感覺，係啊。你最想喺呢首歌表達啲咩咧？咁呢首歌都係送俾我啲朋友，送俾我啲老師咁樣陪咗我咁耐，都係即係多謝佢哋啦，同埋即係嗰一日畢業個感覺，即係好似我唔想再，我想要留翻喺度多幾日咁樣咯。係啊，唔捨得啦。有好多人咧就會即係見到一啲小朋友咁樣咧，就會用兩個字去形容，就覺得你好老積啊！有冇人話過你呢樣嘢啊？有冇喎？有冇啊？因為咧佢都唔好意思咁樣講啊 ，Harry 哥哥講嘅啫。係啊，因為咧一定係睇到其實係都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就係覺得你咧其實好成熟咯。係啊，因為10歲嘅小朋友咧，你好成熟啦，睇上嚟咧，你好多嘢咧都可以係控制自如啦。係啊，又可以唱歌啦，又會跳舞啦，自己中意嘅又可以做啦。啊，唯一激到你嗰個都係你個妹啫嘛，而家係咪啊？我覺得其實激到我嘅嘢都唔一定係得我個妹嘅，我覺得日常嘢都可以帶。你有好多嘅要求，妹你有要求㗎嘛？I guess 都有嘅，係咯。但係我覺得你老積呢個字啦，就可能係多啲我嘅諗法咯。係。我個諗法係成熟啲，但係我平時做嗰啲嘢就你出 say 唔係咁成熟嘅。唔係㗎，我覺得咧我見到你我好 exciting，我覺得咧你好多大人咧都冇你咁快樂咁樣去做每一樣嘢。咁到呢一個時候咧，都要離開自己嘅學校啦。雖然好短時間咧，冇6年嘅同窗啦，所謂，因為你跳一班啊嘛。咁但係都好長㗎啦。都長㗎啦。我係跳咗 K3 啊嘛。係啊。咁所以我都仲係有6年嘅。哦，你係跳 K3，係。即係話咧，其實小學仍然有6年嘅，不過你就讀少咗1年幼稚園。係。啊，哦，原來係咁樣樣，咦幾得意喎！係 K2 完咗之後，係 K2 完咗之後，哎呀，你唔好做咁多幼稚園。都同大家係好 friend 㗎。好啦，咁就有趣啦。咁呢個問題就我覺得就值得問啦。係。有冇邊一個人你特別係唔捨得㗎？最好嘅朋友。今次離開呢間學校。咁不如喺呢個時候慢慢同大家講下，同你啲朋友仔講下啦。咁啦，我有個朋友啦，咁係我 K1嘅時候識佢嘅。跟住嗰陣時咧，我啱啱我都唔肯定唔清楚啦，但我記得啱啱先開學嘅。因為我嗰時真係會周圍同人做朋友啦，即係我哋係朋友啊嘛，跟住就全班都係朋友咁樣啦。但係就有一個特別女仔係同佢特別一齊成日玩啦，跟住就慢慢 K2 都完咗，跟住就畢業啦，冇得見佢。跟住之後嗰陣時就有即係 coronavirus 啦，跟住就好似我哋升咗小學1㗎啦，小1㗎啦。跟住嗰個女仔同我升一樣學校啦，因為我哋都係讀一間學校。咁啱又見翻咯喎！咁係一齊做朋友繼續。第一日我見到佢，我即刻嗌佢個名啦。跟住之後點知我哋唔一樣班，跟住都冇問題嘅。之後有嗰啲 ECA 啦，即係嗰啲特別 extra 嘅堂啦，都喺 Google Meeting 裡面可以見到佢咯。雖然唔同班，但係有啲安排喺學校可以俾到你會繼續維持到你哋嘅友誼，係啦。跟住到而家佢都仲係我個好朋友，所以我都希望到時升中學啦，雖然唔一樣學校，都可以即係繼續同佢聯絡啦，繼續同佢一齊玩咯。佢叫咩名啊？佢叫 Jasmine。Jasmine 啊，係。好啦，咁啊，希望咧 Jasmine 喺呢個時候咧就會聽到係 Hazel，係啊，原來咧佢喺心裏邊覺得你係佢嘅最好嘅朋友嘅，係咪啊？係你叫佢睇翻今日呢個訪問喎。都好喎，等佢知道啊，唔好將呢個咁好嘅友誼就係收喺心入邊。呢啲友誼好緊要㗎。係啊。原來咧好細個識嗰啲人咧，原來反而咧幾十年之後唔見咧，見翻咧都仍然好好朋友㗎。係啊，所以咧就希望你可以同埋佢同一間學校啦。就算唔係嘅話咧，友誼永固呢4個字好緊要㗎。OK，係啦。OK，good。因為其實我冇聽過呢個詞，我都係聽得多係有緣再見。
見，有緣永故。係啊，係啊。 That's so nice。好啦，嗱，時間差唔多，Hazel 講多次，你今日帶上嚟送俾我哋嘅嗰首歌嘅歌名係最後的夏天。係啦，想話俾大家知，我哋要珍惜我哋嘅好朋友，好好咁愛護佢哋。咁啊，多謝 Hazel。咁稍後我哋喺電台部分咧，就會為大家送上 Hazel 呢首新作品《最後的夏天》啦。咁啊，稍後我哋轉頭翻嚟咧，會有呢個電台部分嘅香港暖流，就繼續同大家可以傾下電話1872312，等大家打嚟啊！多謝晒。香港暖流嘅視像直播即將結束，稍後可以喺香港電台網上廣播站視像重溫。請繼續收聽 AM783 香港電台第5台香港暖流嘅電台直播。